場作賽咧，對於鳳凰城嚟講咧，可能都幾不利啊！史特達米亞個中距離跳射唔中啊，尼利咧係搶翻個籃板 ，Chauncey Billups 比納斯咁喺拿樹面前嚟個急停跳射，應該就主隊有球員咧點樣個波出界，太陽保持控球權。咁拿樹咧就驚咧，比納斯咧就過佢啦，咁啊褪後咗一步。交波同埋咧係傳交波或者走位，好猶豫啊，唔係好爽啊！呢球波上咗左嘅查理屋交後咗，我諗啊 Chauncey Billups 交過嚟俾 J.R. Smith， 唔係留空佢射啲三分球哦。唔好咁啊！其實咧上籃嗰下咧，佢仍然喺之前咧做咗個解動作啦，令到對方防守球員咧就企晒喺度。比納斯咁啊，哇！呢球波咧就艾文臣埋嚟一慢咗少少啦，想針對拿樹做啲嘢啦。嗱，背籃攻頭先史特達米亞啦，掃咗佢出去外邊。呢度比納斯咧一個突破過咗 Steve Nash， 咁啊搏埋犯規，咁啊愛先似喎。我唯一可以諗到就係咧，因為今日咧。係一個高原城市啊，咁啊可能就唔足。頭先講喺頭嗰場咧，哈利夫蘭喺加時輸咗俾芝加哥公牛啊，102對93。小達米亞都幾係嘢喎，而家仲係一個高原嘅城市添。好啦，咁翻嚟呢度咧，睇下金塊隊射罰球先出嘅。喺12場裏邊咧，太陽係贏咗9場。Jay Rich 咧係行佢樣叫卡里山埋嚟 set 個單檔。防守 switch， 而家對住呢個德尼都係一個對錯位嘅，佢喺佢面前急停跳射三分，又係好唔小心啊！頭先啲太陽隊會唔會咧又擺個聯防出嚟啊？頭先咧就係防守3秒分都未攞過，咁啊而家見到有啲波咧都有少少浪射嘅感覺上。入邊啦，佢只係射失個3球嘅啫，簡直係驚人啊！今日兩邊嘅控衞球係接近95%啊！佢罰球命中率已經係高㗎啦，咁交俾 Jay Rich 唔要嗰場，但係堅人馬田喺後面將個波咧拍走咗啦，咁啊落翻去尼利嗰度。一下好彩攞翻，咁啊 J.R. Smith 3分球。呢段時間頭先講到有 J.R. Smith 啦，嗱睇翻呢度先啦，佢喺葫蘆頂留空佢射個3分球。佢喺對上嗰12場，暫時咧攞咗15分嘅。頭先講到話比納斯對呢隊波即係穩定軍山呢啲嘢，俾啲隊友聽。其實話俾你聽，係我哋冇咗一個咧隊中嘅主力得分球員，都係靠全部係外線 AI 同埋Carmelo Anthony 咧係策動進攻。兩個高佬有時你覺得走位，好似你話即係個波唔翻嚟㗎嘛。好啊，尼利 ，OK。係咪出盧比士？應該吹，如果係吹，我覺得應該出盧比士。唔係巴布沙喎，應該。技術犯規都冇着數嘅，因為巴布沙速度係會快啲，但係佢防守咧，頭先我哋見到啊，對抗性同阿比納斯拍埋咧係爭好遠。哎呀，咁都得啊！咁咧先至咧係投咗2分。Chris Anderson 加翻過嚟俾阿卡里沙，嗱呢邊比納斯都係要啄住呢個巴布沙嚟攻佢，拿樹埋嚟 hit 防。OK，Billups 係一到手之後咧，即刻有個防守球員埋嚟，高佬尼利扯咗出去外邊，籃底即刻有3白衫球員咧填翻個 box up 咩位嘅位置。呢度卡里沙又入多球。Barbosa 啦 mark 住阿 Billups， 尼利上嚟識個單檔先。咁而家 match up 阿尼利咧同埋 A 米咁啊，比納斯一個急停跳射 yes。咗喺上半場第一節啊，金塊隊恰着之外啦，咁啊跟住佢哋嗰個防守都應該係比太陽隊咧係較好。佢攞20分嘅，太陽都仲係落後緊2分啦。尼利上嚟同阿比納斯做個單檔，中間俾佢拖咗埋去 and one。而家頭先都講過啦，攰啊！呢球波你喺 A 米反應得幾慢 ？A 米反應得好慢啊！佢做完一個 pick 之後咧，佢完全咧就係冇乜意圖或者係冇乜力啦，已經係填翻咧嗰個位。佢直情個半。OK。咁所以其實金塊隊而家咧主要都係用緊2個球員打控衞嘅啫，比納斯同埋呢一個安東尼卡達㗎。比納斯分波俾阿堅人馬田完成咗呢個 lay up。好嘅。最後嘅戰。